哥哥 Leslie 啊，我今日搭車嘅時候呢，睇到你嘅 Facebook 嘅 fan 級，其中有一篇咁嘅文章，哇！我好感動啊，因為你講嘅嘢呢，同我差唔多一模一樣啊嘅睇法，所以我真係覺得幾十年前開始鍾意你，到今時今日。你離開咗我咁耐，我都依然係咁鍾意你，因為你嘅好實在冇辦法會令我放得低你啊！你嘅好同我用咗幾十年嘅時間去見證，我識嘅新朋友，就算到而家2025年。個個講返以前同你嘅相處，或者見過你真人，你點對佢哋？所有一切，我都係聽到個個都係讚你，話你點樣台上台下人前人後都咁好，我好感動啊！我覺得我好有眼光啊！由細個開始鍾意你到而家，今時今日，生世，永遠都咁鍾意你，永遠愛你，呢種感覺實在太正啦！我好多謝我嘅生命入邊遇到你，雖然我未見過你係我一生嘅遺憾，但係至少我曾經同你喺同一個年代，同一個天空下，所以我好感恩啊！好快又就到4月1號啦。雖然每一年4月1號未到4月1號，踏入3月，接近4月，就心情會好複雜，因為真係好唔捨得你啊！因為哥哥你喺我心目中真係好似我哥哥一樣啊！細個就係好似得你陪住我咁樣啊！但係我相信你會好想鍾意你嘅所有人都開心快樂，所以我都好努力，永遠愛你 Leslie 哥哥。